依家為你哋介紹嘅呢係路線規劃功能。咁路線規劃功能呢，除咗可以幫你設計路線之外啦，仲可以添加常用地點嘅，例如屋企啦、返工嘅地方啦，包括埋媽咪屋企。咁其實唔係淨係可以添加3個㗎。咁例如啦，家姐住喺清河村嘅，可以喺呢度自由添加，同埋寫埋個名。咁樣無論身處咩位置，撳一下遮羅料就可以即時幫你 plan 好路線啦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就係我哋頭先提到嘅路線規劃。咁例如依家我想由日出康城去到華富村，喺呢度輸入，撳下搜尋，即時會有幾個唔同嘅方案出現啦。咁用戶可以喺呢度根據自己嘅用戶編號嚟設置啦，例如時間短啲、步行少啲，或者係唔坐地鐵都得嘅。咁如果唔識行去點搭車啊，有埋地圖介紹㗎啦。返回嗰陣時呢，撳下呢個藍色嘅掣，就會由起點變終點㗎啦。咁系統會自動切換，就唔使再打多次啦，係咪好方便呢？